大家好，大家晚上好。嗱，有人喺度嘅 say 個 hi 先 ，OK？ say hello 先，同大家見過面啦，終於，我哋終於合體啦，一齊做直播啊！俾啲掌聲我哋先。如果有人 say 個 hi 嘅 ，say 個 hi 先，OK？多謝係啦，say 個 hi 先，OK？或者咧，依家咧俾心心拉啦，加個分享，OK？如果俾我睇下有冇人心心，你俾個電話我嚟。誒，有冇人 say 個 hi 先？開始入緊嚟啊！開始入緊嚟啊！而家。Hello，Carmen，Hello，大家好，入嚟啦。有埋啦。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 Angela，Hello Vanessa，Hello， 大家好。誒，仲有冇人 say hi 先 ？Hello。有啊，好多人 say hello 啊。Hello 風煙，Hello Kim Chase，Hello 小米，Hello 大家好，入嚟啦，幫我哋公開分享，心心 like，OK？今日一定要公開分享，今日有正嘢俾大家。有咩正嘢啊？有正嘢之餘，乜嘢都唔使講啦。今日咧有 iPhone， 乜都唔使講啦。iPhone 17係咪 iPhone 17啊？係。佢俾啊？唔係我，唔係，係可以我俾。Hello，大家 Hello Mandy，嚟大家好簡單啫，俾心心 like 啦，加咁多心心 like 嘅，Hello Angela，Hello 大家好。好耐等你哋好耐啦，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係啦，有啲 technical problem， 而家已經 fix 咗啦。有人咧今日咧上電視咧已經支整咗咧，換衫又要換啦，頭又要將啦，妝都要化。係 OK， 化咗個妝。係啦 ，Hello MK，Hello Kiki，Hello， 好耐冇見啊！Hello。好耐冇見，因為你好耐冇做直播。唔係好耐冇經過佐敦撞到佢，上次我哋帶小朋友撞到。Hello， 期待咗好耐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！四哥好威豬，係啦。係咩？多謝。其實大家有冇唔認得咗佢先？其實咧，真係咧，點講咧？我自己啊喺依度做直播咧，雖然話你咪等多陣先啦。千幾2000人，我真係覺得依邊咧好自然啲。Hello Love Crystal，Hello Cindy，Hello Queenie，Hello Joyce。嗱，大家嗱啱啱入嚟嘅粉絲咧，你哋咧好簡單啫，幫我俾心心 like 啦，加分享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一陣間咧，我哋會送出 iPhone 17。係啦，點解咧？你一定要公開分享啦，俾心心 like， 你先有機會得到 ，OK？Hello， 大家好，仲有一樣嘢我會送俾你嘅。品牌方話賀一賀四哥今日。定你自己自掏腰包都要啦，今日。Hello Cindy，Hello Manny，Hello Gabby。Hello Bobo， 大家好 ，Hello Sarah， 大家好簡單啫，幫我哋公開分享，心心 like OK， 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有人咧上咗電視咧，如果咧你係仲係得個千零人咧，真係其實真係幾唔威水嘅。冇所謂啦，冇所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 Baku，Hello Olivia，Hello Candy， 大家好 ，Hello Sissy， 嚟大家幫我哋公開分享，心心 like 越多越好 ，OK？ 四哥好緊張。好似讀書咁啊！一陣間我幫你訪問下佢啊！你唔好你咁樣講咧，唔緊要，我一陣間幫你訪問下佢先。係啦，有人上咗電視？係啊！我想同你講，一陣間我等多啲人咧，我一陣間話俾你聽。有人廁所跌咗啲嘢落嚟。咩廁所跌咗啲嘢落嚟？有人咯，喺廁所跌咗啲嘢落嚟咯。我沖緊涼咧。唔係你等下先，有人跌咗啲嘢落嚟，跟住即係有啲怪聲喺個廁所度出嚟。乜嘢啊？我咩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大佬你講乜嘢啊？你講乜嘢點解我唔知嘅？真人真事嚟嘅喎，你唔知？你去咗 Halloween 嗰啲屋啊？你去邊度？係啦 ，Hello Tata，Hello Shirley， 係啦 ，Hello Sarah， 係咪好好笑啊？我都覺得好笑嘅。我係7點半左右聽到廁所有嘢發生。冇喎，跟住笑聲，笑聲啫，放笑聲，加2個3個笑聲，3個人笑，屋企得1個人啫喎，唔係3次笑聲。哦，嗰個笑聲咧，我應該會扮出嚟俾大家睇。我有冇錄音啊？成日我好似有錄嘅喎。係有咩？你播嚟睇下，究竟我但係我依家冇得播。我係記得洗住個頭，諗住出門口嘅時候望住個電話。就望直播。你廁所沖涼都係望住電話。係啊。跟住我聽到電話。跟住我聽到沙發噔跌咗嚟嚇。7點半咯，咪撳住個電話睇。你真係第一個諗住第一個去睇。唔係啊，因為我係冇。即係你係冇沖涼。我係冇準備嘅，唔係。你家先，你冇準備，但係喺廁所沖緊涼嗰時候睇住個電話。sorry。我係睇住個電話，因為7點半，我係完全係唔知道去
係點樣 launch 出去嘅。我係有受過訪問。你唔知道，但係你又7點半特登急住你電話。我就係知道東張西望係7點半，但係我唔知我係邊 part 出現。即係你唔知係邊 part，但係你知道你會出現嘅。我知我出現，但係我都唔知我會講啲乜嘢。我唔知係 cut 咗啲乜嘢啊！你 cut 咗我隻眼。即係你知道你講咗啲咩，但係唔知會播啲乜嘢。係唔知我播啲乜嘢？唔係唔知道講啲乜嘢喎。我講啲咩？我唔知佢會播啲咩。皮膚 Y 皮膚好好，哇！我同你講，我皮膚真係好好。OK。係啊，去完 Obras 做嘢真係做完部機都係好啲嘅。係啊，點解唔可以睇啊？係啊，依家4哥好生猛係嘛？啱啱佢哋僵晒。咁人哋一廠嗰啲大廠嚟㗎嘛，咁其實都幾開心嘅，呢個經驗都好難得嘅。係啦，大家幫我哋公開分享下，心心拉拉。OK，蓉4哥有嘢問，有嘢問咗1日都冇人答。OK，好，同時 check 低去Rachel 有問題，唔該。Rachel Chong。OK。係啦。咩張啊？大佬。咩張？OK，我睇唔到嘛，頂帽好靚，係啊！大家有冇買呢頂？係啦，咁大家幫佢公開分享先。我哋先送個。送啊！咩都送。咩都送。送埋你出去。送。我先送咩？先嚟個整個支持好 baby 先啦，先送20蚊購物金先啦。你同咩睇？佢話：喂，4哥，你上電視嗰條褲好緊啊！我先同你講，唔係條褲都送20蚊，件衫都好緊啊！100個。件衫都好緊。係啊。之後仲要望嘢，嗰個水平線咧係唔低於90度，係水平線望。OK。係啦，支持好 baby 加3個 lucky number， 你有機會咧，我送100個嘅20蚊購物金，先送咗。嗱，你可以咧遲啲用嘅。送乜嘢啊？抽獎啊！係啊。100個啊？係啊。幾多錢啊？你好似企我隔離，你都唔知嘅。哦。你係坐我隔離。我坐喺隔離，冇企喺隔離，坐住咗個腦啊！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嗱，大家幫我公開分享，一定要公開分享啊！唔 Okay. 公開分享咧就冇機會得到 ，OK？ 係啦，大家幫我公開分享。好豪啊！果然係豪姐，一送100個。100個乘20即係幾多錢？2000蚊啫嘛。咪係咯。係。有幾豪嘅？我通常我送。佢好似供應商豪啲喎。唔係，供應商又豪，你又豪。唔係我通常咧。我哋唔係講我哋品牌方。品牌方。我哋唔係叫供應商，我哋叫品牌方。品牌供應商。係啦，嗱，支持 O Baby 加3個 lucky number，OK？ 係啦，大家要打支持 O Baby，唔使3個 lucky number 係咪啊？你睇下你抽獎定流星雨咯。咁你而家係 send 咩啊？我而家快啲抽獎先。你抽獎，咁即係要 lucky number 咯。好，支持 O Baby 加3個 lucky number， 係啦。如果你係流星，咁就係唔使。如果係抽獎就要嘅，玩遊戲就要嘅。其實佢啲 lucky number 其實都係得嗰3-5個嘅咁你使唔使直情講埋出嚟咧？我冇話得3-5個 combo，3個 combo 都可以唔中噶嘛，大佬。OK， 都可以中噶嘛。係啦，大家你個可唔可以？你起身先。我起身。係啊。OK。得。我哋下次買啲咧一排過啲咧，以前嗰啲古裝劇咧，一個食豆腐花嗰啲，一張木凳嗰啲咧，好唔好啊？咁咪坐貼啲。係啦，大家支持我 baby 加3個 lucky number， 跟住咧我哋咧陣間咧就會去訪問下個4哥。係咁啊，部機渣，唔係 iPhone 17，買就買 iPhone 17俾你，我自己都未用 iPhone 17，所以慢咗少少，對唔住，sorry。唔係呢個 freeze 咗喎。係咁噶，一陣就冇事嘅。彈出彈入就冇事。嚟嗱，大家打支持我 baby 加3個 lucky number。咁你哋打印嗰時候咧，你有冇問？訪問下我啊。係啊，訪問下你。係，你想訪問我啲咩？我想問咧，你見住個靚女。等陣先，人哋都唔知你發生咩事，3000人，你估個個都有睇嘅咩？你可唔可以講？我今日7點。你介紹下。嗱，今日咧，如果你哋可以翻睇咧，就係因為我哋 O Baby 咧，就係。唔係喎，係唔係 O Baby 係4哥咋？你唔好加埋我哋 O Baby 落去，4哥咋？你唔係都。即係4哥咋？係啊，你嗰個冇寫住 O Baby 啦，即係4哥。OK。4哥咩網紅主播啊？直播主咯，係咯。我唔代表 O Baby 咯，但係我想同你講，喺網購界嚟講咧，堪稱係第一個咧，就係上東張西望做訪問㗎啦。點解你咁威威豬你上去嘅？係咁又唔係威威豬啊？點解你上去唔係我上去嘅？咁啊要問蓉蓉啊，點解你嗌我上去嘅，唔係你上去咧？點解你上去？點解你嗌我上去咧？點解你唔上去咧？咁點解你上咗去咧？點解咧？就因為咧係我自己有親身嗰個用家感受咧，就話俾大家聽。係啊。咁話俾大家聽，咁啊梗係我上啦，唔通你上咩？你又冇食，咁你點上咧？咁啊梗係我上啦。咁我就上啦。咁其實上咧
係其實咧都係叫咩啊？難度係數咧，托馬斯旋轉唔知幾多個州噶啦，即係咧成5星噶啦，因為咧係極之難之上嘅，因為佢要做好多審查先上，唔係話隨便一啲普通直播主可以上去啊嘛。咁我就好有幸啦，咁我上到去啦，審查過。講到好似佢唔係即係我哋嗰啲係叫普通直播主，你就係好鬼勁嘅直播主係嘛？唔係，我去審視過 O Baby 但係我想講你講嘢嘅，唔好得罪咗我同 Sandy 先，同埋唔係我代表 O Baby 㗎，係你唔俾我代表啫嘛，你係逼我講話四哥啫嘛，我話係代表 O Baby 㗎，而家我就你係四哥上咋，你唔係代表 O Baby 咁又逼我講，我講完之後就又話得罪你。我之後得罪其他直播主啫。即係其他人直播主，我哋講自己啫嘛，我哋成日都係做自己啫嘛。你平時都係做自己㗎，你冇理人㗎，你都係做自己㗎，啱唔啱？繼續。OK，我又俾你打斷咗，我唔知講到邊度。總之就係咁點解你上去講到？唔係點解我上去就係因為我係作為一個用家，有呢個食後感，就上去做一個真實分享嘅，係話俾大家聽。嗰隻產品究竟有啲咩 feedback，同埋我有啲咩原因係導致我開始食完之後有啲咩感覺，所以我上去。哦，咁我再問下啦，我其實呢個咧我都未唔係重點，我重點點解你條褲著咁 tight 嘅？你咁多衫唔揀，點解要揀嗰件衫而條褲咁 tight 咧？咩啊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同我唔係，其實咧，我都想同大家講聲嗱，即係咧，阿媽伯話咩蓉蓉咩梅菜三寶咁，佢有嗰3件衫。其實咧，我咧嗰啲黑色衫主義者嚟嘅，多數都係正式衫多少少。咁咧嗰日我哋切合翻個主題要杏色衫。咁我杏色衫咧嗰條咧就褲咧就緊咗少少啦，係啊，可能喺洗完咧就緊咗啲啊。因為最近練 squat 練得勁咗，所以啲肌肉多咗少少，所以條褲又緊咗少少，係，所以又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你可以大家留意下東張西望我哋嗰個訪問，但係咧就唔好留意下半橛，留意翻上半橛就得啦。好。咁我都想問下你嗰個經驗，咁你咩經驗啊？即係上 TV 即係東張西望啊。OK。咁咧，我想問啊，點解你咁僵硬嘅？隻手又僵硬，個樣又僵硬，眼神又僵硬，個嘴又僵硬。你係見到靚女先咁僵硬？唔係，最主要係我唔想見到靚女，所以僵硬。唉，真係其實我係好牽強，好牽強。係唔係？我隻眼個水平線咧係只能夠望到呢度。咩啊？水平線我明明望住你兩個眼對眼嘅喎。係咪眼對眼？只係咧，我望唔到其他嘢。我見到你我淨係望到。唔係，我見到你冇望住嗰個攝影師，但係你係望住嗰個靚女喎，女士訪問嗰個司儀喎。主持啊。主持係啦。專業啲得唔得啊？係。主持。你望到佢僵硬。唔係專業地望住佢咯，但係專業望住佢就僵硬咯。有啲緊張，因為始終唔係自己主場啊嘛。哦，呢度就即係你見到靚女緊張定你因為你入咗咗個1號廠，唔係緊張定你見到靚女。我要幫你去 clarify， 幫啲客 clarify， 因為好多人咧喺 O family 咧有問，咦點解你個隻手硬到好似喐唔到嘅，跟住個嘴咧同個樣咧硬到好似喐唔到嘅，即係好似打完針嚟咧，你知平時嗰啲打完針。我講未啫？又話問我嘢，又唔俾人講。繼續講。本身見靚女咧就唔緊張，但係諗下見靚女之後咧會播出嚟俾蓉蓉見到咧就緊張啦。所以一隻眼係咁咪答嘢咯，係。同埋我都係第一次上呢啲算唔算電視訪問啊？咁我都係第一次啫。咁第一次生硬啲，同我以前第一次買手袋一樣，少少緊張都好正常嘅。即係第二次就唔會話。如果我有幸可以獲邀多一次，我都好開心嘅。咁我一定會自然多啲嘅。多謝大佬，多謝大家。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啦。係問啦。你 NG 咗幾多次咧？我睇唔係等下先，唔係等下先，即係我想問咧，你嗰個啲背書咁樣咧，其實一睇就知你係背書。No， 唔係，係我自己已經諗咗要講啲乜。即係你已經一早，你所以之前已經寫定咗㗎啦。唔係，佢知道會問我啲咩㗎啦。即係你自己知道。我自己知嘅。OK，唔係佢知道，你自己知道。因為我要係真實分享，我即係食咗啊嘛，我要真實去分享，咁我要話俾大家聽，我原因係點樣。咁我冇你咁叻，可以即席爆肚，
乜都得，咁我梗係有少少準備啦。OK，咁你講嚟啦，你 NG 咗幾多次？有多有少啦。幾多次咧？有多有少啦。幾多次咧？唔多唔少啦。即係幾多次咧？多於一次啦。我睇嚟唔似多於一次，我睇你嗰個訪問咧，至少應該有十幾廿次喎。佢問我話：喂，你好似好生硬喎，唔係啊，本身仲生硬啊！哇！我想問，我喺屋企問佢啦，我話你 NG 咗幾多次？佢話 NG 咗十幾廿次，即係個女仔咧，只係問咗係佢問你咩？係咁講嗰個字咩字話？啊，四哥，你食完之後你覺得點啊？講咗十幾廿次你食完啦，講咗十幾廿次喎，四哥，你食完啲嘢？唔係，因為我唔慣，我又唔識嗰個女主持，我對住佢講我自己啲嘢咧，我其實都社恐有少少，我啲淆底嘅，因為你叫我無啦同人講否，你表達否白，你嘅表達表達唔係表白，啊，okay，表達啫喎，表達都唔得啊！係我爭啲想講粗口啲，收翻先。excuse me 啦，就係我想表達我自己有濕疹，即係有生風爛呢啲嘢。咁呢啲都係叫咩咧？自己啲叫病又唔係叫咩嘅，即係有啲狀態出嚟啦。咁好尷尬咁一個唔識嘅，突然有個女士喺度話俾你聽。其實女士同男士，如果男士問你，你就唔會咁。唔係，即係突然嗱，如果我嗱有個，聽講話嗰個女士咧係依家變成一個，唔係已經嗰個女士已經係女神嚟喎，東張女神。係佢係出面嘅女神啫，我女神坐我左邊啊嘛。pass。OK， 之後啦，我想話。你想話咩話？我唔記得咗，你俾我諗下先。我俾你打斷咗，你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俾我諗下我想講咩先？講。啊，係我想俾你打斷咗。即係啦，你正如啦，你如果有蘇格拉底有臭狐，你會唔會訪問你嘅時候，你會直接同佢講，完全冇尷尬？你會唔會？我會啊。係唔係啊？我都唔知咩蘇格拉底係咩嚟嘅。哲學蘇格拉底咪哲學家咯。我唔知，我咪會講咯。真係有臭狐，你都直接同個主持講。咁係唔係啊？毫無尷尬。毫無尷尬。對住4400人講。喂，我之前有完美有咩海鮮味，我都係對住4000幾5000人講咋。格拉底同下邊有咩問題咧？我想講。震驚12億人啊，大佬！原來你係咁不知啊？唔係唔係，叫做咩啊？係真係有試過講喎，有咩問題咧？係大係啊，係犀利嘅。咁有咩問題咧？係犀利嘅。你講事實啫。事實都淆底㗎嘛，大佬有香港腳啊，有臭狐啊，呢啲咁啊好尷尬㗎嘛。即係你覺得你講緊你自己有濕疹，因為會爛啊，有風爛啊嘛，係啊，濕疹會拗爛呢啲位，拗爛呢啲位㗎嘛。咁有時係肚仔痛，咁話屙爛屎，宿便。大家有冇咩問題啊？我睇下有冇咩問題先。咁啊，有啲尷尬，所以先咁緊張嘅啫。Sarah 話我好真㗎，會講㗎。OK 啦，知啦，唔係不嬲都知你真，但係你會唔會尷尬啫？你冇尷尬，即係你真同尷尬兩樣嘢㗎嘛，我夠好真啊，不過你覺得我生硬啫嘛，我都係講真話啫嘛，我又冇講假嘢。嗱，我講真話，但係我係尷尬咯，對住個女士。咁我再問你啦，你去到係對住你就唔尷尬，都算尷尬。係雖然你係靚女，但我唔尷尬。都尷尬。喂，但係我想問你咧，再問多你一樣嘢。咁你去到個TVB 啊，嗰個東張西望咧，開頭咧我好多廠㗎，要有我經過咗啲1、2、3。唔係啊，其實咧我嗰時咧諗住咧，你會唔會咧搭住黑超啦，跟住咧配件，即係我開頭啊。即係你會覺得唔係我開頭嗱，我講翻我開頭以為咧，即係我啱啱同大家同一時間睇嗰個東張西望，我開頭諗住咧你搭住黑超啦，跟住咧就有色衫啦，跟住另外後邊咧人哋訪問你，即係你明唔明嗰啲東張西望？嗰啲係苦主聲音經過處理之後咧，仲要係有啲紙巾喺度。我以為你街下，即係要另埋一面，即係唔可以出個樣嘅。唔係，其實我都唔知佢出唔出個樣啊，因為佢拍完咗得走啦。但係咧，即係走得啊！喂，你食完有啲咩感覺？點解食啊？因為蓉蓉老婆都係做直播主，咁咪講兩句之後就得啦，搞掂。唔係喎，我見住嗰個 camera 係對住你同個主持人喎，點會
見唔到你個樣咧？咁啊對住啫，佢可能 cut 走咗我個頭咧，可能處理咗我個樣，即係 block 住你個樣。即係可能個樣真係唔得啊，出唔到街咁咪唔要咯，點知啫？咁你有冇覺得有少少威威豬啊你？好因為點解我都榮咧？唔幸呢樣嘢。係，因為點解我要咁問咧？因為咧啱啱係7點半嗰陣時咧，因為我唔知道東張西望係7點半，即係大概知啦嚇，但係唔知係 exactly 7點半。跟住然後咧，有人喺廁所咧，我係佢嗰個未7點半之前，佢又話係入廁所去沖涼嘅。我聽到有個沙嗰個咩嗰個花灑頭跌咗喺地下喎，罰蛋，跟住有人咗3次喎，我數咗係3次，係嗰啲從心裏邊笑出嚟嘅，我覺得好開心好笑。跟住然後咧，我手機開始有即係我自己有蓉蓉語你噶嘛，跟住咧啲粉絲開始 cap 你啲圖出嚟喎，我心諗咦點解裏邊廁所跟住出邊有好多啲 message 彈出嚟啊嘛，跟住然後咧有人即刻衝出嚟同我講，你覺得我型唔型啊？我望住一個冇着衫冇着褲嘅人出嚟問我型唔型？成頭係洗頭泡喎，即係個頭係啲泡嚟嘅，之後就出嚟。係啊，佢問我型唔型喎，跟住佢問我型唔型呢3個字咧，我即刻問啲用語你嗰啲 group 啲人咧型唔型啊？還好啦，正常啦。跟住然後咧，哇！佢呢個廣告，佢呢個咧訪問真係勁喎。跟住咧，某人咧就即刻手機嗰度有消防界嘅人士問佢喎，消防界係啦，消防界即係消防界。係啊。跟住咧就好多人咧係啦，又俾我講完先啦，俾我爆咗你先，你唔好嘈住先。係啦。唔係啊！你越爆越跌人啊！先4700人啊，跌咗500人啊！消防你證明你講嘢係冇吸引力。嘅消防界啲型人啦，即係問佢啦，跟住然後咧救護界都問你喎。係啊，咩人都問我，咩人啲以前啲中學同學都問，全部問晒我，係啊，問我話點解突然上去東張西望？即係我真係好想講話，東張西望真係好勁，好多人睇啊！即係你都好勁喎，你而家可以啦。我連銀行嗰個經理都話：喂，你上東張喎？喂，就係因為咧配合佢咁勁嘅情況下咧。即係配合我嘅情況之下咧，跌曬人啦！唔好再攞出嚟，唔緊要啊，等陣先。派咗20蚊先啦，大佬，人哋逼人哋睇你嗰20蚊，你想攞住嗰20蚊走㗎，大佬。iPhone 啊，中場有 iPhone 啊。配合晒咁多人嘅情態咧，我咧為咗表揚我4哥咧上東張西望咧，我幫大家整個閃卡啊！係啦，嗱，我幫大家咧整個閃卡啦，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我點樣送出去俾大家咧？一陣間話俾你聽 ，OK？ 有埋佢親筆簽名，有2張佢有親筆簽名嘅。全部都親筆簽名。唔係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印上去嘅。係，都係我簽完之後印上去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個印親筆簽名係呢一兩張。係啦，嗱，呢兩張咧係親筆簽名嚟嘅，呢啲係燙上去嘅，係嘛？我同你，咁點解你嗰個？點解唔咩？冇啊！點解你咁自愛咧？對自己咁有愛嘅嚇，印晒出嚟，你覺得啲粉絲嗱啲粉絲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嘅俾心心啦啦，唔中意可以俾嬲嬲住我睇下多唔多人心心嬲嬲先。冇，因為喂好多人笑喎。做咩啫？唔係我要配合翻個主題，個主題係愛。大家中唔中意？唔係大家中唔中意？中唔中意？想唔想儲齊呢5張閃卡咧？係啦，一陣間咧我會有啲遊戲。簽名卡啊，唔係閃卡，冇閃噶，大佬。唔係叫閃卡咩？冇閃。其實有閃㗎，係咪啦？簽名卡。嗱，呢啲叫閃卡。係得閃卡，啱。玩到咁大啦！哇，好多人笑啊！玩大去！嗱，大家想唔想儲齊呢5張閃卡咧？嗱，如果你儲齊呢5張閃卡咧，你係有嘢送嘅。嗱，點樣得到個5張閃卡咧？我一陣間話俾你哋聽。係啦，嗱，始終咧4哥咧想有咁大台咧去訪問，一定係有嘢賣嘅。佢今日係啦，唔係依家賣，係介紹啫。我已經俾咩俾大家介紹咧？係嗱，大家我哋咧4哥。去講嗱，如果嗱呢個玩個遊戲先，嗱我咧有啲 Q 牌送個 cash Q 牌俾大家先。你開咗一個先再送啦。我知我開咗啦，開咗未㗎？開咗啦，係啊，開咗㗎啦。開咗。你俾個佢哋知㗎啦。係啦，100個唔會讀㗎啦。係啦，嗱大家嗱先幫我整個hold up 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張，6個人啫。係啦，大家幫我咧打 hold up plus。加3個啦，見到冇？你有冇講100蚊咩㗎？
點用？唔講住啊！我 OK，而家先講，仲有中咗先講唔得嘅咩 OK，得係啦，Whole Love Plus 嗱個 Whole Love Plus 咧唔需要有個 space 嘅，係啦，Whole Love Plus 加3個 lucky number，嗱應該話俾你聽送咩俾你啊？呢度咧好值錢㗎，OK，係啦，跟住然後咧我話俾大家聽點樣送禮物俾你 ，OK。係啦，點樣送？你點會得到呢啲閃卡啦？然後你點會得到儲齊晒5張有啲乜嘢送啦？跟住咧有啲乜嘢點？你點樣後邊啲嘢？仲有喎，佢有一個咧今日大特別，聽日咧有特別優惠喎，特別優惠送嘢俾大家 ，OK？係啦，或者咧你會優惠價買到好平嘅嘢俾大家 ，OK？嗱，大家幫你俾心心 like 啦，加分享公開分享 ，OK？嚟啦喎，Whole Love Plus 加3個 lucky number。係。要全套，OK？ 4個呢包紅包啊，係啦，唔要啊，話 Peggy 話唔要喎，跟住咧 Pinky 話要喎，哇好多人想要啊，明星相好自戀啊，係我都覺得。咪配合翻個主題啊嘛。喂，阿 Tracy 話閃卡不得了啊真係，唉，跟住咧黃子又話要全套喎。其實咧，你係要全套啊珍藏啊，定你想要全套換禮物咧？係啦。兩樣都要。好啊！兩樣都要。哇，唔係啊嘛，阿飛昌係咪你嘅忠實粉絲？佢係落組嘅。會炒到3000蚊一張喎！哇，喂，環藥業應該股票好發達，3000蚊一張喂，可以印好多張出嚟喎！3000蚊咩先？汪啊定3000蚊汪啊嘛？英鎊啊！係啦，好想要係嘛？閃卡，開心咩？大家開心得。係啊，係啦。有價有市喎，有人話有價有市添啊，真係勁唔勁先嚟，好啦，大家幫我打 Whole Love Plus 加3個 lucky number， 你有機會咧得到呢一沓嘢嘅。笑咩啊？一沓啊？係咪一沓？兩張。所以你話我笑咩啊？送一沓啊！嗰6位嘅粉絲咧會得到呢一沓紙啊！呢一沓其中一張。兩張。兩張就一沓，多過一張就一沓啦。嗱，大家幫我咧公開分享啦，同心濕嘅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差唔多半路嗰陣時候咧，我哋會送出一部 iPhone 17。中途殺出一部 iPhone 送俾大家，所以你千祈唔好行開。走咗嗰啲咧，你係真係濕滯咗啦，就冇咗個 iPhone 17啦。你有機會㗎嘛？堅持啊，中途一夜殺出嚟送 iPhone，即時。嗱，唔係打支持好 baby 啊，係 Whole Love Plus 加3個 lucky number。唔好亂撳啦，你跌咗出去㗎啦，大佬，你撳翻呢個。好。係啦 ，Whole Love Plus 加3個 lucky number。好啦，開咗未啊？開咗啦嘛？可唔可以遞俾我？好啦，嚟啦，可唔可以俾晒個6盒我？唔該。同埋嗰啲紙俾我。吓？你冇？哦。好啦，嗱，恭喜晒你讀啊！好，恭喜晒呢6個朋友仔。第一個係 Moon Liu，第二個係 Ling Pan，之後咧就 Holly，之後咧就 Wing Sun，即係 Cafe Light 同埋 Angel 杯嘅。應該冇讀錯，OK。好啦，嚟嗱，咁你會得到咧啲咩咧？就係咧環藥業送出嘅佢哋嘅旗下品牌嘅嗱，你可以去萬寧啊，因為咧你會每人得到2張咧，一張各2張啊，每張咧係100蚊嘅 ，OK。環藥業嘅一個 cash coupon，咁你可以買任何環藥業嘅任何產品 ，OK， 去萬寧嗰度買，係啦，咁咪每一個人都得到噶啦。你唔係話我哋一定要買2000蚊先減200蚊，唔係，佢呢個直情係現金券嚟噶啦，OK。咁即係你話你買200蚊嘢，你就直情係攞200蚊嘢走啊，OK。買98蚊嘢就俾1張佢，就唔使走。咁佢應該冇98蚊嘅。唔係即係咁講啫，嗱你咁樣講，人哋會覺得你真係有98蚊嘢噶嘛？啱咪係啱。總之咧，佢買任何產品咧，都係減200蚊嘅啦，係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唔需要買幾多錢而扣嘅，係啦，總之係當200蚊去咩就得噶啦。OK， 得唔得？跟住我哋嚟一個介紹。哇！我想問你記唔記得晒你所有嘢啊？你記唔記得晒我所有嘢？依個咁大嘅承諾，唔敢應承你喎。你呢6盒咧，呢6盒嘅益生菌咧，你唔好講。我俾你睇，你會唔會出醜？
咩出醜嘅？你做乜要我4000人出醜嘅？點解你要做乜嘢？如果你叻嘅，你問仔咯。我問你，橙色係咩？橙色係咩？橙色係咩啊？我要你出醜，橙色係咩？橙色係咩啊？快啲講！你上得電視，你問我，又問你。你上得我哋 Old Baby 4000嘅人，你竟然唔識答？你橙色。紫色係咩？紫色係咩？我橙色成日食，我點會唔知啊？咁你講解啊？你講解嚟聽。課文書啊！你唔好望住我，你望住佢哋啊！我真係激死！你而家嚟考我做乜嘢啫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就食呢隻。係啦。咁點解我食呢隻咧？嗱，因為咧我本身咧就係平時咧好容易有叫咩生風癩嘅，生風癩濕疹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風癩咧係咁樣樣嘅。嗱，如果你唔知道風癩點樣樣咧，呢啲啦，起晒一粒粒嘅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想當年咧，啱啱我識到4哥嗰陣時咧，佢嗰時20零歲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同你講，佢起風癩咧，由頭即係呢度身下邊到去 pat pat，同到大髀罅到呢度咧，全部風癩。跟住咧，我幫佢沖涼。你幫我沖涼？唔係，你記唔記得幫你搽藥啊？你幫我搽藥啫嘛，你邊度沖涼？即係唔係 ？sorry，唔好意思，搽藥係啦，搽藥由呢度幫佢去搽到嚟腳度。係一叫咩啊？身體抵抗力弱啊，轉天氣啊，唔夠瞓啊，壓力大啊，好大啊！而家喺隔離好大壓力啊！咁一找，唔好意思啊。仲唔係好？你之後咧一找咧，啲痕咧就會出嚟，嗱，我仲會突想問大家晒出嚟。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唔識呢啲牌，唔識呢啲嘢嘅時候咧，啲某人咧就係叫嗰啲古時嗰啲咧，嗰啲煲咗唔知咩搽，嗰啲幫你搽，幫你用布抹，用嗰啲毛巾抹，記唔記得啊？金銀花水。係金銀花水。係啦，即係古代嗰啲咧，煲完咧，跟住又幫佢抹。喂，都係上一代啫，估咩代啫，大佬？即上一輩人啫嘛。所以咧，佢係好早期嘅有，但係咧，我哋一路咧都揾唔到方法，跟住咧，你自己講埋啦。我不嬲我自己講啊，我唔使你講。之後咧，我自己嗰時候咧就拗到啦，成個狼人咁啦，成一紮都係啦，全部都係，尤其是係呢啲位啊，呢啲位啊，呢陣一定咧啲接位咧一定出嘅。咁之後啦，我自己咧好身體好差啦，咁我哋咧蓉啦，就有一次直播咧就話，喂，有一個咧歐粉話試過10年嘅，有呢個叫咩書文問題咧都可以減輕到，咁我咪開始試下咯。因為我本身咧又雀仔肚，又容易去敏感，咁我咪去試咯。做咩啊？唔係我俾人睇，你繼續講。都俾人睇咩粉嚟啫嘛？唔係你講啦。OK， 好啊。咁之後咧，我啊去試啦。咁我試下啦。咁啊食。咁我食咗之後咧，我自己咧，如果去拗咧隻手咧，嗰啲紅啊，嗰啲腫咧就冇咁犀利，甚至係冇添。咁之後啊，我仲要係咧，你記唔記得我一次咧，我同阿巴人仔咧去越南嘅。咁其實啦，我自己啲腸道比較敏感咧，雀仔係咪叫雀仔肚定玻璃肚啦？咁咧食親嘢咧。可能隔離嗰個冇事，我都有事，或者大家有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就容易中多啲嘅。咁我上次去越南咧，我同阿班人仔咧就好容易唔舒服喎。咁啊嗰日咧就係屙咗有冇749次啊？屙到咧係喺5星級酒店都要嗌個 ambulance 過嚟幫我量血壓嘅，佢可以證實。唔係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佢真係啊，佢咧，因為我個大女去廁所喎，有人咧肚痛到喺個門口咧，真係，因為我個瞓低，好似飲醉酒撳唔到鐘啊，飲唔到啊，真係跟住我個女一開門咧，有人係好似攤喺度，即係我唔想講攤咩，攤嘟就係咁喺門口。因為我肚仔比較容易敏感，所以咧就食嘢啊嗰啲咩好容易屙啊啲食。咁之後咧，蓉蓉就話：喂，咁你翻嚟啦，有啲好嘢你試下咯。咁我咪試下咯。咁我就試下呢個咯。咁之後咧，我食咗有冇2-3個月啊？咁啊keep 住食2-3個月啦，咁之後而家咧就好咗好多咯，係啊。係啊，佢嗰個即係大家都知㗎啦，佢係呢個咧係真係正，同埋咧佢係食咗咧係好有用 ，OK？風癩出少咗啦，痕出少咗啦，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便好咗，因為我知㗎嘛，唔係我同佢一齊住㗎嘛，因為點解我知咧？因為咧如果個廁所佢如果次咧，以前次咧係嗰啲廁所邊咧，即係嗰啲廁所個側邊咧係有污糟邋遢噶嘛。但係依家係 OK 嘅，即係肚仔痛啊，會屙到側邊
唔乾淨啊嘛。即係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即係咪你係咪好想用爆石爆開咗出嚟嗰啲？即係側邊劈嗰啲咧，跟住沖廁都沖唔到嗰啲咧。哦，想當年即係我冇咁污糟啊，大佬！你唔好講到咁啦，講到屋企成個公廁咁啊，大佬！我冇咁污糟啊，大佬！喂，你而家係泯滅我人格喎，大佬！即係話屙屎唔沖廁嗰啲 friend。有沖。你而家係當我屋企公廁咁樣爆到污糟邋遢。唔係，我係邊邊啫嘛，冇話你唔沖廁。但係仲要俾你睇到喎。但其實你有唔沖廁，大佬，你唔好喺度咁樣屈我，大佬。係咪而家玩爆大鑊啊？係咪啊？ sorry sir，sorry。明明仲要冇喎，而家啊，唔好爆咁喎。冇嘅，係 OK 啊，冇嘅。啊，其實有嘅。我冇爆咁就得。唔係嗱，但係佢食咗呢個咧，你真係好咗啲㗎啦。唔係，即係冇你係咪想咗嗰啲形容好似紅酒掛杯嗰啲咁啊？咩叫紅酒掛杯？咩紅酒掛杯啊？咩啊？喂，唔知啊，算啦，有佢啦，大佬3000幾人都唔知啊嘛，算啦，有佢啦。大家快啲啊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！唔係咩叫紅酒掛杯啊？你唔好再講啦。咁你又講？啲屎掛住喺個馬桶度啊！咁咧，人哋紅酒掛杯靚嗰啲咧，先會掛咗個杯度攞。咁啊，差唔多係啦，差唔多係啫，係啦，你形容得冇錯，係啦，咁你形容得冇錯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佢食咗2-3個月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唔錯，即係唔錯嘅，起碼我唔使成日見到嗰啲紅酒掛杯。嗱，真係喎，佢係好咗，咁你調嗰個 poop 咧係一直線咁樣上去咧，咁就唔會令到嗰個廁所好乾淨。而家我嚴重懷疑你喺洗手間度裝咗 CCTV 睇咗屙屎，仲要喺個馬桶度。嗱，咁所以呢個咧，佢除咗係便好咗啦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濕疹啊，同埋嗰個啱啱你講咩啊？咩啊？風爛係都好咗。風爛咧，佢除咗咧，佢有一樣嘢咧，佢有風爛之餘，佢係如果遲瞓覺都有風爛。係啊，即係遲瞓覺係會容易出風爛，係啊，呢個係真嘅喎。呢個係真嘅喎。呢個係真喎，呢個係真喎。其實你知唔知啫？抵抗力差，係，我覺得係捱嘢，捱嘢。即係佢望住我，好似我累到佢捱嘢。唔係啊，我諗下你點解你冇出風爛？點解個世界咁唔公平又咁靚？我有濕疹啫，我有濕疹啫。又冇濕疹又靚喎，我有濕疹。所以呢個嗱佢咧，其實咧我完全咧 Whole Love Plus 咧，佢有6種。如果你哋有睇我同 Sandy 合作咧，去做還藥業啲產品咧，我哋都介紹過。但係咧，我哋今場咧，我主推呢一個，同埋小朋友。啱啱咧好多朋友啊，好多粉絲話有冇小朋友？有冇小朋友？有小朋友嗱，大家唔好走開啊！因為咧，我點解我咁樣講咧？因為我想同你講，呢一個係全年最抵，因為聽日全線還藥業有唔係萬寧有88折，全年最抵啊！嗱，啱啱預證啊，今日個 promotion 咧係預證聽日88折，係全面。就算咧你冇時間落去門市攞買，你 online 都有88折，所以大家唔好走開。同埋一間 iPhone 咧，我介紹完咧，我就會送部 iPhone 出去噶啦。係。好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呢一個，咁呢個有小朋友咧，佢會有啲乜嘢咧？佢一樣有晒啦，改善濕敏啦，提升免疫力啦。我啱啱所講嗰啲咧，都已經係包晒，但係佢有小朋友嘅version 喺度嘅。咁呢個咧4個。呢個我食嘅，我見到阿 Joyce 都有食，阿 Joyce 先都有食呢個。我食紫色。抗敏素，即係咧，好似我呢啲嗱，我要話俾你聽點解我食呢隻。我係因為我容易敏感，啲皮膚容易敏感，容易會起風爛嘅人，即係咧係敏感人士，同埋好似我呢啲咧肚仔痛啊嗰啲會食多啲益生菌，所以我會揀抗舒敏嘅啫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呢個減肚腩嘅，係啦。咁咧如果咧有上次咧上年嘅幾個月前咧，我哋都有推介過啦。呢個咧，哇好多人食咗，好多粉絲啊食咗都話肚腩咧扁咗好多啊，係啊，因為咧免疫力。邊有咩免疫力㗎？哎呀，我但係攞錯咗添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我攞錯掹錯咗，係啦，紫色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好多粉絲咧話肚腩會縮咗啊，就係呢個，係啦，全部都係粉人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可以入口咋？可以入杯啦，唔緊要，你直接入口啫啦。你倒出嚟。唔可以倒啊！我哋直播唔可以倒啊。
唔可以啊？誒，次次話唔得，你次次倒出嚟，但係又倒個口都俾杯水我啊！唔使水㗎，咩啊？唔使水㗎。我中意用水飲咯，我係食家嚟嘅，我食開，我就中意用水。OK。唔要水都得嘅。好啊，好啊，你咪冇水咯，我飲水，冇問題啊！即係食塊麵包可以唔飲水，冇問題啊。嗯。咁辛苦飲啖水啦，點解咁辛苦做咩啫？唔使水都得㗎。我如果你冇水咧，都得嘅。我知道，冇水都得嘅，飲啖水啫。唔使啊。你嗰喺啲牙度黐住咗，我有啲食慾不振啊！快啲飲啖水啦，大佬，你唔使啊。OK，因為佢咧即係執住咁可以食到。係啊，唔使水啊，唔使水啊，唔使水啊！優惠幾時開始？好心急，係啊，我哋嚟啊！綠色好味。口水多過狼發，邊個？冇，你做咩話我口水多啊？唔係佢想，唔好鬧氣啦！唔係佢想 support 你嘅，佢想 support 你。鼻敏感食邊個？橙色啦。鼻敏感。抗敏書，因為我自係啦，己飲水好都係食啲人呢個。有時因為都你鼻敏感真係其實即係你平時都係啲。Vivi 啊話我平時都咁食咋。我知，但係我會飲水啫。食幾耐會有效喎？你食幾耐因人而異嘅喎，但係咧你都係幾日咧就會見到啲便便啦，個身體正常啦，就7日就都已經見到效啦，係。腸胃好敏感，食咗益生菌都唔掂，食下抗敏書先，係啦，要沖水飲唔使嗱，所以咧我成日想話俾大家聽，佢想表達咧唔使沖水，好方便，帶出街醒起就食啦，係咪先？幾時都食得啦。俾四哥搞到好似我好尷尬，一定要飲水。其實唔需要飲水都得。嗱，如果你話喂，我出到街，點解我話唔使飲水咧？因為咧好多時咧，尤其Sandy 啊或者小編家姐咧，個袋都會有一個，即係可能去出 trip 啊，或者喺飛機上邊啊，坐10幾個鐘頭飛機咧，個腸冇喐動咧，佢都係食嗰啲益生菌咧，食完咧跟住就可以有機會去便便。咁啊，可能有時你冇水噶嘛，就咁樣趴落去咧，佢唔需要水都得嘅。你直接有口水咧，你已經可以咧溶化佢哋啲粉，因為佢啲粉咧係 micro 嘅，即係好微、好細到你極致。如果你散睇咧係睇唔到，但係一嚿嘢咧就睇到嘅。係啦，咁你話佢溶咗咧，口水溶咗咧，佢好似一嚿糖咁樣，咁你慢慢啜、慢慢嗒咧都得嘅，因為咧佢嗰個味道咧唔係話哇你一定要飲水啊，好似好苦啊，或者一種味道你入唔到口，佢呢個完全入到口，佢只係咧你口水澀咗咧，佢變成一嚿好似糖咁樣，你慢慢啜就會食晒落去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想表達一樣嘢啫，唔需要飲水都絕對係可以。就算小朋友，如果你小朋友飲咧，你可以唔使倒落去，你可以溝水飲又得啦，可以逐啲俾佢食又得啦，揼少少落去，揼少少入落去啦，或者好似四哥咁樣放晒去飲一啖水，咕嚕入去都冇問題嘅。其實呢啲食法咧，總之你食晒落肚就得噶啦。咁同埋呢啲咧食咗落去咧，你就會嗰啲嘢咧去分解，令到你個腸胃咧舒服啲啦，同埋咧去便便都舒服啲 ，OK， 幫你填補翻你啲益生菌。因為咧，尤其是年紀大咗咧，啲益生菌已經冇晒，係要唔係話冇晒，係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。所以你要增加啲益生菌，令到你嘅腸咧喐動啦，同埋屙便便出嚟咧係健康啲嘅。咁你會推介邊隻？我會推介好多女士啦，我中意女士嘅嘢啦，係啦，女士咧，我哋啲女士咧好需要健康嘅。咁但係你話其實咧一家大細，點解Whole Love要出六個款咧？就係因為係所有人 ，OK， 不論女士、男士、小朋友、老人家都可以食得到。只係咧，我哋今次咧，因為始終咧佢哋係300幾蚊啦，如果唔減價339蚊左右啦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平均一盒，哇，低至1嘟嘟197。係啦，我講1嘟嘟得唔得啫？唔得。咁你咁講197.6一笨179.01。係啦，咁所以冇錯。錯，我錯，197.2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咁我哋有晒呢6款噶啦，咁先同大家講下邊6款先。
係啦，咁你講下邊六款啦？係你講邊個款，我就講下我嘅款先。你就懟翻俾我。OK，係啦。係。你落落去都係橙色嗰款。咁我真係食呢款啫嘛。咁我唔通我食女士啊？你俾我食，我冇問題嘅，我都食得嘅。但係我想話，我要食翻啱我食嘅，咁我係食呢款嘅。住啦，橙色啦，大家記住啦，嗰個芒呢個係橙色。係啦。係啊，橙色咧就係一個抗敏書 ，OK， 係啦，抗敏書嘅，咁佢都係有包含有益生菌 ，OK，咁有女士啦，咁你女士咧有咩咧係幫你減少嗰個絲襪個細菌啦，跟住然後痛即係調理嗰個痛叫啲 period 啦，跟住冇咁痛啦，跟住咧可以美肌啦，可以冇咁容易生痘痘啦，仲有係醫生推介，所有都係日本製啊，都係日本製 ，OK， 呢個係女士啦。咁其實咧我咧因為本身個本身個 body 咧係對個即身體唔係咁好啊，所以會發出異味啦，或者咧會有 period 嚟之前咧都會有啲痛啦，所以咧我係平時食女士嗰隻嘅 ，OK， 跟住然後咧佢仲有一個咧減肚腩嗰個紫色，係啦，咁打肚腩咧都係我哋六盒裏邊咧其中頭3位嘅，呢個咧就係好多粉絲咧好想要減肥啦，同埋個肚腩咧，因為尤其是咧如果你成身肥咧，喺邊度最肥咧就係個肚腩積聚咗好多宿便啦，同埋咧嗰啲脂肪啊，咁呢個咧都已經係做嗰啲實際嗰啲測試咧，同埋好多粉絲咧都推介話呢個咧可以減到個肚腩嘅嗰個圍數啊 ，OK， 係啦，跟住仲有一樣呢個。我想要小朋友小朋友 Top 3啊嘛，咁小朋友咧個 Top 3咧就係 Top 2啦，因為小朋友其實咧好多小朋友咧唔中意食啲苦味啊，或者去便便咧都有啲問題，有好多小朋友便便都有啲問題，因為唔食蔬菜啊嘛。咁呢個咧如果你有酸啊，或者有小朋友咧，唔該大家買翻幾盒咧俾小朋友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都幫到Brian 仔，因為其實上一次咧，我哋個 Brian 仔咧都係越南同我一齊，其實咧Brian仔同我一模一樣嘅，我啲腸胃咧係遺傳咗我。係好容易就肚痛唔舒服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有俾Brian 仔食啦，同埋妹妹都有食呢個。咁佢哋咧係容易入口嘅，同埋小朋友咧食唔會覺得苦，唔會覺得難食。咁呢個咧完全係容易入口噶啦，唔使。同埋咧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小朋友爭住食啊，因為佢好似糖咁樣，但係又唔係糖。咁佢個入口好似糖咁樣，所以每一日咧佢都會攞出嚟自覺食噶啦。跟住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呢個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咧醫學排毒嗰個免疫液啦，同埋暢舒啦，同埋排毒。咁呢個咧係佢哋最尾嗰啲，係啦，最尾嗰啲 OK， 係啦，跟住仲有一個，我仲有一個未介紹，你幫我搞掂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紫色嘅，都係佢最尾噶啦。最3盒咧，我就係呢4盒我係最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咁但係佢反正佢都出咗啦，唔出咗都要介紹埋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可以幫你食咗可以瞓得好啲啦，跟住仲有補腦啦，同埋神經健康啲。係啦，咁呢個係呢一隻。咁但係咧，我都係介紹呢4個多啲噶啦。小朋友係咩味喎？我可唔可以試啊？你可以試。咁我未做過你有做過小朋友？我有做小朋友，但係我未食過小朋友。小朋友嗰時未出呢啲嘢啫。我小朋友嗰時冇咁幸福。係小朋友嗰時佢哋冇咁幸福，但係呢2盒咧其實如果你即係想補腦啊 ，OK， 咁呢啲得嘅。但我就真係推介咧就係呢4盒，因為有我自己係食呢盒。但係咧，呢個係佢哋嘅 top 3，係啦，佢哋3個，呢3盒係佢哋 top 3嚟嘅。呢個就係我推介，呢個咧就係4哥推介。但係呢2個咧，反正我都出咗，都係仲係包含discount 裏邊啦。咁我係講埋俾大家聽啦，佢有啲乜嘢啊？6盒，呢6盒款式咧，佢哋都有減嘅，係啦，都有減嘅。咁咩啊？冇啊，同賢者之食卓一樣味。你唔好講其他牌子名啦，你咩味咪咩味咯，講其他牌子做咩啫你？嗰對唔對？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。對唔住。咩味啫咁樣？冇味。小朋友唔食其他牌子噶嘛？淡粟米味咯。哦，sorry， 唔好意思啊。對唔住，sorry。唔覺得入到小朋友都要食咩鹽醬咩啊？咩嚟㗎嗰啲？腎石啊。冇聽過咩原罪之腎石？冇啊。冇聽過咪冇聽過。喂，唔係喎，啲人笑到笑爆嘴喎。咁小朋友咁咩味咧？我想講。冇味啊，粟米味啊，淡粟米。甜咩？冇味啊！你唔好再逼我啦。點解你妹妹話有少少甜甜地嘅？俾我試下先。
妹妹話甜甜地嘅喎，你會冇味？冇味啊！死啦！我中咗 Covid 咩？我唔知嘅。有咩味啊？有咩味啊？我訪問下你先。我代表我 baby 嘅 oven 訪問你咩味啊？甜甜地咯。咩味啊？甜甜味嘅味咯。咩叫甜甜地啊？麥芽味咯。有麥芽味？有啊。你就係咁樣。我陣訪係咪？依家有冇少少甜甜味？好似真係有麥芽味喎，黐牙添。係麥芽嘅 texture， 但係我覺得係冇味。有㗎。啊！我都唔一嚿啦佢。嗱，即係證明咧，個人咧俾個感覺咧，個味嘅敏感度咧都唔同。你個敏感，得，你嘅敏感度係高啲。我幫你整咗一嚿，呢個得啦。係得。好啊。有少少甜甜嘢，少少啫。好少。好少，即係得杯落嗰啲嘢，食得落嘅。係啊，大家有冇嘢問先？笑死！咁唔好笑死先啦，講緊咪好專業噶嘛。冇味就有粟米咪，咁即係咩味啊？包括問你。其實真係好淡。係啦，好淡嘅。真係冇。係啦，好淡嘅。即係等於其實你話食白飯有冇味啊？其實白飯嗒落都有啲味，但係你真係要嗒落先有啲味。其實如果你本身你齋拍咧，你都係覺得白飯可以冇味。你可以搭冇味亦啱。你如果你食落咧含住嗰個飯，你如果再嚼多一陣咧，其實係有陣微甜味嘅。你都可以話係甜，你亦都可以話冇味。所以 exactly 就係好似白飯嗰種感覺。喂，大家俾啲沙我先，掉落地下你執翻啲沙出嚟喎。咩啊？你執翻啲沙上嚟啊！咪摘沙都好大得，成噸啊沙，係嘛？依個我應該理解到係嘛？大家理唔理解㗎？應該可以理解啊嘛。OK。嗱，好簡單啫！大家有冇買過 Whole Love Plus 啲產品先？有嘅話咧，你有冇食過益生菌先？其實咧，以我所知咧，我哋咧都知道咧，好多粉絲咧都中意食 Whole，因為咧益生菌咧 Whole Love Plus 咧應該係佢哋嘅萬係 number one。排名榜啊！以我所知啊，咁而我哋咧都益生菌買幾個產品、幾個品牌啦。咁今次咧，如果大家有食過嘅，講一講益生菌啊，講一講你哋食咗有咩心得，你加埋個 lucky number 喺後邊。唔係就係心得得啦，心得，知唔知道啊？心得你打心得，跟住然後你個心得。啱嘛？你打心得係啦，心得跟住然後再打你覺得食咗嘅有咩幫助？跟住你有機會攞到嘅 iPhone。係。我睇下先，我讀下先。大家打心得，跟住打你個心得，係啦，一定要打心得兩個字嘅。係啦，睇下有冇人先。嗱，我自己食呢個，我再講多少少啦。你食呢個，你話總之話有啲咩味道咧？係其實就好淡。你話佢話粟米味又得，你話冇乜味道都得嘅。係一粉狀咁樣成嘅啫，呢個。嗱，打心得，跟住然後咩啦？係啦。我建議咧就好似食完去廁所好出水。嗱，阿 Betty 啊，等先 ，Betty 啊，你要打心，唔係我知啊 ，Betty 你要打心得，跟住然後食完啦去廁所，你一定要打心得呢兩個字啊，一定要有心得兩個字，跟住然後打你個心得。係，即係你濕疹個症狀少咗，同埋咧你本身咧。嗱，等先，你睇先。嗱 Peggy 咧就話咧舒緩敏咧敏感症狀濕疹出少咗啦，排毒通咗，一定要打心得啊！你冇心得你就算打咗唔關我事啊。跟住咧小人啦就話咧，黃小人就話食咗咧腸胃好咗啦，冇口氣啦，仲且咧而且咧仲便通便咗，都好開個人都開心咗。跟住然後咧阿潘咧就話咧免疫力好咗，跟住咧 Kathleen 咧就話食完咧腸胃啦皮膚都好咗，跟住 Betty 咧即係方便攜帶去廁所都好暢順，跟住咧 Uno 就話啦方便食容易去便便，跟住然後咧 Bonnie 就話腸胃好咗，即係個個咧都係屙屎好咗啊！佢所有粉絲係其實益生菌咧其實食咗係真係好咗好多，跟住咧 Nicole 就話咧都係咧講緊
便便好咗。咁啊個個都話咧食完咧日日都有得去，係啦，食咗日日都有去。Carmen 咧就話咧敏感症狀全部咧舒緩咗啦，腸胃咧好健康咗啦，仲有免疫力咧提升咗，係啦，哇個個咧嗱真係真心嗰句，個個都係咧話咧。其實你有冇級別去㗎？個個都話去廁所好咗啦，跟住咧皮膚好咗啦，哇！真係全部都係皮膚好咗，廁所好咗。其實咧，如果佢唔係咁樣咧，唔會個個都話廁所好咗，同埋皮膚好咗，仲有一個同埋想話有啲著名藝人啊，麥明都講唔講得㗎？唔好講唔講得啊？係咯，我哋講自己好啦。得啊，得啊，做咩唔講得啊？麥明詩都食㗎。OK， 跟住咧改善。佢食唔食？你想講，唔係都關我事啊！即係如果你話佢食唔食，真係唔關我事嘅。咁但係你要講㗎嘛，佢食唔食？佢食咗咯，係咯。你食唔食就關我事啫，我食唔食關你事啫。佢食唔食關你咩事咧？我想講。唔係我食唔食關你事，你話見到啊嘛。即係唔係串嘴，即係食佢。唔係串咪直接講咯，佢食唔食關我咩事啊？我冇串嘴，真係。你想講呢句啊？跟住好啦，跟住咧阿 Helen 仔就話我食咗咧腸胃暢順咗啦，皮膚即係其實你可以去講嚟講去，佢真係嘅產品咧係即係個個都係便好咗啦，皮膚好咗啦。其實我皮膚都好咗嘅，除咗我去成日去美容院之外，跟住然後咧食益生菌真係對個便同埋個身體係好咗嘅，皮膚都好咗嘅。因為你其實便咧同汗一樣咧，排毒排咗毒啱啊！哇，你咁叻嘅，因為我知咯，你咁叻，你知我想講咩嘅？你預判咗我想講咩？唔使，因為佢本身就係可以幫你排毒噶嘛。係啊，咁你排咗毒啦。唔通排咩咧？我唔係排毒，係排咩咧？排便。排便即係排毒咯。係咯。係，總之你排咗嗰啲要其實嗰啲係我叻毒素啦啊，因為本身佢就係排便同排毒。係，本身嘅產品又叻，你又叻，俾我講得未咧？可唔可以容許我講咧？好嘛？我真係又唔記得㗎啦，大佬。我真係唔記得咗啦，即係你排便排咗啲毒之後，咁咪即係你 NG 20次啊？係啊，唔係如果有你喺度，我估要40次，因為你會截住我，唔俾我講嘢。係。繼續啊！我繼續，我又講完啦。咁短咋？排毒皮膚好咗，完啦。你仲要想我講咩啊？你粉絲就係排毒皮膚好咗。哇！呢個咧好關鍵。排毒。如果係阿 Ted 嗰個中咧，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哇好有心機，佢全部寫出嚟。唔係單純好有心機啊！即係話俾你聽，佢自己用後呢種感覺係真係好。佢想真實分享，想其他真係有呢個困擾、有濕疹嘅困擾，或者我有呢個便秘嘅困擾嘅朋友去分享，去等你可以食一個好嘅嘢，令到你真係搞我住啦！係你搞緊我講緊嘢啊，大佬！唔係啊，我想講呢個啊，我想講 Viby 咧好勁啊！Viby 咧佢咧食唔係，所以唔係我想講啊，唔係一個人咧唔係一定要食一個顏色㗎。其實 Viby 咧佢好叻，佢食開咧紫色同橙色，因為你可以食得唔同嘅味，你唔係話好似我咁啊，我係中意女士嘅紅色，就係食開紅色。四哥咧食橙色，其實有啲粉絲咧係兩個唔同嘅味，唔同嘅作用咧一齊食㗎，同並存都得嘅。咁佢咧話咧，我咧平時食開咧紫色啦同橙色啊，橙色食咗咧鼻敏感好咗啦，紫色咧肚腩細咗，便日日順暢咗。其實我只係咁樣講俾你聽啫。話俾啲粉絲聽，其實你唔一定係食一個款嘅，其實你幾個款都可以一齊食，可以並存嘅，唔會影響你嘅用法嘅。啱。繼續你講你嗰啲嘢啊。我講完啦。我講時你又話阻住你講，我俾你講你就講完，你咪玩嘢啊！我講完啦，講完。OK，繼續。唔係得6盒咋。係。跟住我睇下先。係啦，大家繼續啊！繼續寫你嘅心得，其實個個都係有食到，其實我見到係啦。今日你有啲人食嘅心得咧，就肚腩食。其實真係咧，每一個人咧食咗咧，如果你食咗肚腩嗰個啦，咁啊肚腩細咗啦，咁我哋食嘅，其實真係冇乜人咧食女士啊。點解咧？
我唔知喎，點解嘅？我係真係食女士嘅，即係我好注重嗰啲異味啊，或者個子宮嗰個妹妹嗰個嘅健康。我個人啊，咁我其實咧，我而家睇嚟睇去咧，個個都係食啲抗敏書啊、肚腩啊，或者即係都嗰兩個 top two 係好多人食嘅喎，其實。咁好少人食呢個，其實我都覺得大家可以咧試下。我一陣間咧，我俾個 promotion 咧係全年最抵啦，最加聽日咧有800折啦，真係平到冇朋友嘅時候咧，你哋都可能咧有試下買下 Woman Pro， 因為咧其實佢嗰個我食完之後咧嗰個妹妹咧健康咗嘅，咁當然我唔會睇唔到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我即係個底着底褲我睇到啦，同埋個味道咧係聞到噶嘛，咁所以咧呢個係有改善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可以試下呢個紅色呢盒嘢啦，咁有可能一陣間我有個 promotion 啦，你可以試下嘅 OK， 好，跟住咧小朋友呢個，如果你有個人有小朋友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呢盒，呢個小朋友咧對小朋友係好好，因為尤其是小朋友咧嗰個。食嘢方面啦，亂咁食嘢啦，個便便啦，同埋個即係成個身體啊，啲免疫力系統都冇咁好啦。咁呢個咧都幫助到唔少 ，OK？ 係啦，咁所以咧依家大家最想知道係乜嘢咧？就係 promotion 係啦，一陣間先話俾大家聽，開 iPhone 係幾時開俾大家 ，OK？ 嗱，我想同大家講啊，我想讀一個客人嗰個心得啊，佢話爸爸 Covid 後咧之後啊，開始先有濕疹，咁睇咗一陣中醫咧。都冇改善到，咁就後來啦，我就買咗橙色，即係我食嗰盒啊，抗敏書係啦，我食嗰個抗敏書，咁啊俾佢試食，咁啊食咗大概半年之後啦，就話可以停啦，因為而家就好少再翻發嗰啲濕疹。濕疹係其實好似成日好咗又翻發，好咗又翻發。咁如果你係出邊咧，如果你濕疹咧搽完之後，你可能表面係好翻，但係其實你嗰個內部嗰個要改善咧，咁啊濕疹可能會好啲嘅。咁呢個幫你個內服啊，幫你做埋身體。有濕疹嘅人咧，其實就知道有濕疹菌好麻煩，所以如果有益生菌又做到呢個可以減抗敏書咧，我覺得呢個係可以真係入手。好嗱，我想同你講啊，即係呢個品牌方真係好嘅死，好好。佢咧送你 iPhone 17咧256G咧，你知唔知佢做咩啊？俾你揀色啊，黐線㗎！幾好啊，真係！喂，幫你揀埋，俾你揀埋，唔係話喂買咩色俾你，俾你揀色喎。你中咗咧，唔該你同我同事講你中意咩色啦。你唔好同我講啲藍色即係冇㗎喎，即係你冇啦，我要粉紅色。而家佢同你講粉紅色咧，你做唔到出嚟噶嘛？粉紅色今期都冇。係啦，即係揀啲係我哋買到嘅色 ，OK？ 係啦，咁呢個咧送俾你噶啦，係啊，睇下你哋攞唔攞到 ，OK？ 攞唔攞到 ，OK？咁你一陣間先開，係啦，跟住咧，我想同你依家咧最 important 係乜嘢啊 ？promotion， 聽日嗱，如果大家想買咧。真係要等聽日啦，聽日800折，嗱全線800折，咁我嗱最好最抵咧就係去門市嗰有嗰個叫咩有 promoter 嗰幾間127間、123間嗰度嗰啲地方買，因為係最抵，可以送多你一盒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啊，我冇時間，你要攞埋領埋個800折咧，咁你就可能要上網買 OK。咁但係咧上網同下邊都上網或者鋪頭買都好噶啦。遞個頭過嚟，你唔好半邊頭去咗嗰邊先。我頭出咗去咩？係啊。OK。係啊。咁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咧 promotion， 我先攞個最好最抵俾大家先。嗱，我一定係介紹 O 粉俾大家啦。我一定係介紹 O 粉俾大家 ，OK？ 介紹 O 粉俾大家。即係 O 粉嘅 promotion。多謝。O 粉嘅 promotion， 大家嗱睇住啦，你有咩底咯？你呢度。唔好再放翻電話先，幫助我先。10盒有冇10盒喺度啊？有10盒，1、2、3、4，俾多3盒嚟。好10盒。嗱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佢呢啲咧平均咧，有啲咧係299啦，有啲係339蚊一盒嘅，但係今日咧。全部係同價，暫時全部係同價。咁我哋咧，如果你係 O 粉嘅話咧，聽日10月7號星期五 online 或者咧去門市，或最好去有 promoter 嘅地方。promoter 嘅地方係呢個 QR code。係啦，咁你有打 QR code 啦，一陣間咧我哋咧會鋪翻個120幾間嘅 ，OK？ 我哋拼咗去下邊啦。
好啦，咁咧其實好多粉絲應該都大概知㗎啦。咁我哋最平啦，聽日有800字 OK。咁你買10盒咧可以混合款 OK。咁你唔使話擔心話有啲300幾蚊，有200幾蚊。咁係咪攞最平嗰幾盒咧？就係買10盒咧，佢會送你任何2盒 OK。咁梗係價錢最低嗰2盒啦，咁即係可能你有啲299，有啲係330幾㗎嘛。賺到2盒啦，唔好介意啦。唔係一定要講嘅，唔係即係話俾你聽啫。咁我一定要話俾大家聽，佢會係最平送嗰2盒咧係最平嘅，最平俾你嘅。咁係送2盒俾你，即係買10盒送2盒 OK。跟住再送你2張咧200蚊嘅萬寧嘅 cash coupon。咁呢200蚊咧係買咩都得㗎啦，買咩都得。即係你買10盒送你2盒，再送多你200蚊嘅萬寧嘅cash coupon，再送你，如果你去 promoter 嗰度，係啦，個120幾間咧，佢會再送你2包，係啦，2包嘅15條，係啦，咁到時咧就係睇下佢哋有啲咩喺現場啦，送你2包嘅唔同款式嘅益生菌，咁2包咧就等於係1盒㗎啦。OK， 2包就等於1盒，因為咧每盒咧係30條嘅，每盒就30條。咁如果你去到 promoter 嗰度咧，你會多咗2包嘅15條 OK。跟住仲有喎，已經價錢咧係有800折啊嘛，俾大家睇你，即你仲要即用埋呢2盒嘅話，呢2個嘅話，你可以買埋第11盒同第12盒，即用嗰200蚊啊現金券咧，咁咧仲要連贈品咧係總餘有15盒㗎啦。OK， 大家明唔明白？大家明唔明白？咁平均1盒咧都係197蚊，即係已經平咗百幾蚊1盒，係啦，即近乎差唔多半價啦，近乎差唔多半價。咁想同大家講啦，呢一個係最平，仲要係800折，咁啊大家要珍惜嗰800折其實咧喺萬寧咧好少有，仲要係全線都有800折，咁你順便落去買埋其他嘢啦，買埋佢啲買埋Whole Love嘅 Plus 嘅產品啦，之餘買埋其他800折啊！如果你話喂蓉蓉，我真係落唔到門市買，我真係冇時間，但係我好想要益生菌，因為咧我本身個身體咧便便又冇咁好啦，咁啊成日咧敏感啊，咁你自己上網買啦，咁萬寧嘅上網都會有800折，都會有送晒以上嘅嘢，只係冇咗呢2包啫，只係冇咗呢2包。如果你話唔係啊，蓉蓉我要多盒啊，可以慳咗成200蚊喎，我落去買得唔得？得，但係咧提前同大家講，因為咧Whole Love 嘅益生菌咧係佢哋嘅 top number one 啦，咁所以咧佢哋咧大概咧第2日咧嗰日嘅晏晝咧全部全線賣晒㗎啦，每次都係㗎啦。咁好多粉絲都話：喂蓉蓉，次次都買唔到，次次都已經入到去咧，得翻1盒半盒。咁你哋就係大家咧，聽日尤其是聽日啦，你可以買咗先，係啦。即係大家 lunch time 咧走去買啦，好近啫。因為其實有120幾間咧，以我所知咧，係每一個區咧都會自助有1-2間咧係可以有 promoter 嘅。咁你早啲買啦。咁但係咧佢哋嘅 promotion 咧係都唔係只係話聽日。如果你要800折咧，你就要一直聽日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其實係聽日至到好多日㗎啦。真得2日，去到11月20號，係啦，11月7號至到20號咧，佢哋都係有依啲嘅買10送2嘅，只係有800折。800折即係佢成張單咧都有800折咁啊！嗰個真係最抵㗎啦。跟住仲有，我想同大家講，你話蓉蓉，我唔想買10盒喎，咁你可以買5盒嘅，5盒送1盒，5盒送1盒。嗱，佢5盒咧係會送你1盒嘅 ，OK？ 仲會咧係啦，跟住咧嗰盒咧係半包，係咪啊？係啦，送1盒，跟住咧去推廣員咧係啦。買5盒送1盒，跟住仲有推廣員嗰度咧，就會送你半包，係啦，仲會送你半包。呢個半包去邊啊？唔好攞走，放翻喺我台度先。係啦，嗱，如果你推廣員咧，佢會送多你半包，半包係14條或者15條 ，OK？ 係啦 ，OK？ 得唔得？好，跟住然後咧，呢一個係啦，呢個咧10盒送2盒，就係送你呢個全部一樣嘅，其實一樣噶啦，只係有 promoter 同冇 promoter。咁如果有 promoter 咧，買5盒咧，就會送你多1包。如果你咧買10盒咧，送你2包 ，OK？ 得唔得？好，跟住仲有喎，你又話用啲閃卡點樣攞啊？其實啲閃卡咧好簡單啫。啲閃卡，呢啲閃卡我俾大家逐張俾大家睇。呢啲閃卡咧，如果咧你儲齊晒咧，係真係有錢收嘅。係啦，你唔好以為冇錢收啊！嗱，我知咧有少少擔心咧，啲閃卡咧 spend 咗啲錢印閃卡冇人要咧，即係我要幫我4哥咧。係爭取到最多人要佢啲閃卡，所以咧我寧願咧用 O 粉咧，即係用我哋派 cash coupon， 係啦，我哋派啲cash coupon 俾大家。咩而家你要特登攞錢嚟印，你又好似講到要散貨咁樣，而家你
係啦，你做乜嘢啊？嗱，俾大家一齊留意，我好驚咧，我印咗我驚我印咗幾千自己蚊。眼光有信心先得㗎。喂，你唔好咁啦。對自己眼光嗱，我有信驚咧，心先得㗎。我驚我呢啲卡送唔晒咧，浪費金錢啊！咁咧，我咧就希望咧大家係雀躍少少啦。咁樣咧，呢啲咧閃卡本身好着㗎啦，已經好雀躍啦。你而家係加倍興奮你做咩啫？ ，double up。係嗱，如果咧佢送唔晒咧，我要四哥食晒佢啊！真係全鋪喺地下俾佢瞓住，碌住瞓。嗱佢咧5張裏邊咧有呢個嘅第一張，唔係攞錯，等下先，攞錯咗先，係啦。嗱第一張呢個唔好意思啊，我放翻低先。嗱第一張係咁嘅，係啦，拖住個下巴。係啦，嚟大家要記住嚇，第一張係托住個下巴，係啦，牙痛咁樣嘅，係啦，大家要記住啊，有牙痛啊，牙痛嘅感覺。第二張啦，哇，睇下嗨收嘅感覺，係啦，嗨收嘅，係啦，嗨收嘅感覺 OK， 哇，跟住然後另一個咧就係頭下巴痛嘅感覺，係啦，有啲喂四哥。點解呢張同你呢張個真人有啲唔同嘅？你個整個下巴嘅感覺先。你攞先。嗱，你呢個樣咧，同平時你麥嘟爐食嗰啲圖片子宮參考一樣啊！你整一整先，你下。同你爭好遠咩㗎？係個面長同埋闊就有啲唔同啊！等下先，大家。咩唔同啊？呢個有啲闊咗咯，呢個有啲。但係唔係喎，我覺得皮膚好咗添。係啦，皮膚好咗嘅，係啦，咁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嚟啦。跟住咧，我去咗，可唔可以講啊？係，跟住我哋繼續，跟住咧唔係嗱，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咧有一個咧閃卡嘅支冠啊，係啦，閃卡嘅支冠啊，咁閃卡支冠咧就係咧呢兩張咧係嘅親筆簽名嚟嘅，咁我哋先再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哇幾型 P 完圖嘅嘢。有 P 咩？冇 P 過。冇 P 過。咁你反嚟睇下先，你反嚟睇下先。冇 P 過。喂，係咪你嚟㗎？嚟睇下先。唔好意思啊。有咩問題啊？喂，還咗點解？我個芒冇闊到喎。好，嗱呢個咧。大隻咗啫。係啦，咁呢個咧係佢嘅，真係佢嘅，真係純粹拉高咗拉闊咗啫。喂，你做乜嘢啊你？好，跟住仲有呢個，哇，呢個都幾型下嘅呢個，係啦。咁呢個咧都係親筆簽名嘅，係啦，呢個都係親筆簽名。嗱，你點樣得到呢啲嘅閃卡咧？大家嗱，我同大家講，你哋真係要攞住呢啲閃卡嗱。如果你1月4號你儲齊呢5張閃卡嘅話，你有機會得到。1月4號要。唔係，我即係呢個我加碼。1月4號，如果你攞到呢5張閃卡咧，你有機會得到 LV 手袋。嗱，有機會啫。點啊，大佬，即係攞住5張過嚟。係啦 ，fit 住入嚟。已經好忙咯嗰日。好。做咩啫？1月4號睇下我認。你真係好驚我滯銷喎！我真係好驚我滯銷啊！你好驚我啊！嗱1月4號啊，你有呢5張咧，嚟入嚟1月4號你呢5張咧有機會得到啊！嗱先同大家講你點樣嗱，講嚟講去我點攞啊？笑死！點解要笑死啫？OK 嚟嗱，依家嚟啦，點樣攞到呢5張啦？嗱，大家嚟，你唔好自己自製啊！自製唔計啊！一定係依幾張相啊，仲有親筆簽名啊，自製唔到噶，俾大家睇下，哇，真係有晒呢啲印啊，你自製唔到啊，同埋我哋呢啲卡咧係貴嘢嚟噶，係即係硬紙嚟噶，OK，嚟係咪落咗嗰啲 RFID 啊？係啦，每一張都有咗 RFID 係嘛？嗱，咁我哋呢5張點樣咧？就係咧，你每買5盒。OK，upload 上你有兩個機會俾你攞到嘅，一就係你去咗門市買完，你影張相同埋影咗張單，你 upload 去 O Family， 你已經自然已經攞到1張噶啦。即係你不論你買幾多盒都好，你買幾多盒，你買1盒又好，你買5盒都好，但係你一定要有張單喺隔離，你唔好以為你諗一諗聰明啊，買15盒咧影15張相出嚟唔得，一定有張單嘅。係啦，配合埋張單 ，OK， 影咗咧已經係有1張㗎，影1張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派1張俾你嘅，跟住係盲盒嚟㗎。點派啊？盲盒嘅，
盲盒嚟嘅。點排？係啦，點排？去邊度排？去門市攞咯，pick up 咯，或者我哋寄俾你，跟埋你啲貨寄俾你。佢跟埋啲貨寄俾佢得㗎。得，佢哋呢一百有得跟，係啦，我哋做到嘅。我哋不嬲做到，我哋因為咧，我驚滯銷，我驚滯銷啊！係啦，我驚滯銷佢啲卡，可能有啲人咧唔想攞卡啊，知慘唔慘啊？買即係佢哋買嘅。個 product 咁好咧，其實人哋本身都好好賣㗎啦。係啦，佢哋買，添花只係純粹想唔想攞張卡啫。買佢哋一定係 number，你冇睇到啊？係呢個人哋係 number one 嚟㗎，你唔使擔心人哋滯銷啊，係擔心你啲卡冇人要咋我而家。唔係，俾人買一盒都要焗住俾佢㗎喎，係嘛？即係佢唔 po 上，佢尷尬，唔想攞咧，費事麻煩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幫你諗咗㗎啦，我寄埋翻你屋企度，逼你要佢啲卡。我呢個老婆係咪好正啊？娶得過係嘛？啱啊，幫你諗定㗎啦。多謝你啊！唔緊要。講到我咁慘咁，好似滯銷咁，人哋個個都好想要㗎。係咩？你唔好講到你老公咁撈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，我純粹係驚你攞唔到啫。我驚你爭啲咧落街話，一人俾100蚊攞張，一唔攞，你好似爭啲係咁樣。跟住仲有點樣攞咧？就係咧，如果嗱呢個一張啊，跟住如果你買5盒嘅話咧，我哋送你一張。係啦，嗰張咧佢會包埋呢度嘅。但大家我都驚你哋唔攞啊！唔該俾呢個呢包我，呢包俾我，我哋好開心嘅草嚟。嗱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你知唔知咧？我哋每一年 O Baby 嗱，如果俾你講埋先，次次都係你講，冇我講㗎啦，咩你先啫？嗱，跟住咧，因為我真係要幫佢啦。如果咧你如果upload 咗咧相咧，你會攞1張嘅，係啦。跟住然後咧，如果你買5盒咧，我哋會送你3條嘅，係啦，會送你3條喺裏邊嘅，係啦，仲有個閃卡。仲有閃卡係盲盒嚟㗎啦，係啦，會送你有3條 ，OK， 係啦，送你有3條，佢點解會包住一條嘅？唔係一包有3條嘅，啊3條唔同嘅，其實咧你哋係放埋一條得啦，放埋一包，係啊，等下先，大家，係咪打開啊？係啊，我哋咁樣。係啦，我哋咧就會咁樣噶啦，係啦，你會收到點收到咧？就係咁樣，加埋咁樣，係啦，冇錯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我哋咧就會係咁樣嘅，你見唔到啊嘛？咁我同事咧會隨機送俾你噶啦，咁你唔知邊一張噶啦。咁如果你買5盒咧，就會有1包。買5盒就有1包，如果你買20盒咧就有4包，加埋你 upload 上去咧就有5包啊！哇，係咪好正咧？又多咗5包喎！啊，你儲咗5張嘅話，嗱裏邊係盲盒嚟㗎，我哋大家不得犯規啊！唔好揾你其他 oven 咧換卡啊！如果我哋俾我哋知道咧，我哋有機會咧係咩？唔俾你唔俾你嘅，我哋咩有啲咩？啊取消你資格。蓉蓉有呢個最終決定權。係啦，我有最終決定權。係啦，唔好喺度啦，喺出邊啊！咁啊，如果你冇去1月4號唔緊要啊。如果你去1月4號咧，你就好叻豬啦，因為咧我會俾多1張抽獎券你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咧有機會咧係有2張抽獎券喺個抽獎裏邊，即係咧你個機會咧又高咗啲咁多，哇，好正咧！聽到好正，有五張換1張一個抽獎券，真係你先諗到，犀利！特別嘅抽獎券咯，嗱 Okay.，咁然後咧，係咪有機會得咗LV 手袋先？係啦，我 LV 手袋嗰日咧有4個 LV 手袋，你有機會抽中 ，OK？咁然後咧。話唔定我送多一個特別嘅嘢，你嚟到我就送俾你。我而家唔話俾你聽住，因為我仲諗緊咧有啲咩嘢送俾大家。咁到嗰時咧，你有5張啊！如果你話喂蓉蓉，我呢5張依家嚟緊啦。如果你唔去1月4號嘅話咧，你可以，如果你儲齊咗呢5張嘅話，我會送你100蚊嘅 O Baby 嘅購物金。哇！即係你會最平得100蚊。如果你有5張啊，多謝。如果你有5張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仲少咗1張添，嗰張喺度。5張。係啊，我幾驚我老公。等先，5張唔同定係5張一樣？等係唔同啦，我俾咗你睇啦，5張唔同啊，唔係一樣啊，5張要儲齊晒，5張一樣，倒轉咗頭暈啦，頭暈。
係啦，要儲齊晒呢5個唔一樣嘅，儲齊晒佢成 set 嘅話咧，你會有100蚊嘅 O Baby 購物金。OK 嗱，如果你換咗100蚊購物金咧，你就換唔到喺1月4號就換唔到嘢噶啦，啱唔啱啊 ？fair 啲啊喂！哦，咁換咗100蚊就冇得抽 LV 喎。係啊。哦。你換咗100蚊，係啦，咁你就會平啲啊。係啦 ，party 係1月4號，係啊，1月4號，係啦，party 係1月4號，係啦，咁啊，心達係咪得唔得先？大家明唔明白先？明白，即係有好多咧朋友仔，真係真正係用家分享話俾大家聽，係啊，個之後度上喺度講。有啲咩好處？喂 Joseph，你會唔會儲齊咗5張啊？定你一張，你會唔會要佢嗰啲閃卡啊？我好想問啊！而家小友問我係咪你幫我諗住參選葵興區選舉嚟啦，搞助選嚟㗎？助選係啦，咁大家嗱，我睇下啦，嗰6000張會唔會全部派晒？如果派唔晒咧，我會1月4號派俾大家㗎咧。係咪就係我哋派俾我哋嘅人？有冇啲街客無啦啦收到咗？喂，呢個邊個人啊？嚇親啊！喂，唔係搞錯啊！攞個鵝頸橋。嗱，如果我哋1月4號派唔晒咧，我會1月4號唔係，如果我1月4號都派唔晒，我會1月4號咧逼住大家咧放喺銀包度。唔係入場咧，因為想入派俾啊！入場要攞。你攞多幾張，攞多幾張，少少誠意，唔勝敬意。回禮物，如果再唔掂咧，我買啲膠水咧，行過黐喺嗰啲燈柱度行過咁啊黐，嗰啲咧平時唔知有啲人咧無啦咁樣黐。嗱唔係，嗱真心嘅大家做下意思咧，大家都係咧幫我哋買咗幾盒咧，跟住然後攞翻1-2張，少少無區 ，OK， 係啦，少少無區，多益善，係啦，多益善，係啦，咁啊然後咧就影一封相咧喺 O Family 咧推一推下，俾我哋知道咧有人撐下佢，讚下呢條友嘅。又唔係你撐我嘅，個 product 好，介紹俾大家啊嘛。唔係，有啲人影相放去，佢哋一定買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就唔會喺萬寧嘅 number one 啦，都唔關你事嘅。純粹係啊，唔關我事啊。係啊，其實真係。你萬年啦，關你咩事啫？因為係唔關我事嘅，但係佢因為佢number one，所以我想試下係咪真係 number one。係啦，咁試完之後我純粹係講緊，哇，真係掂喎！呢隻嘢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濕疹啊嗰啲有困擾咧，要試下。濕疹有困擾，真係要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唔 care，一啲都唔 care 佢哋嘅銷售，我好 care 呢六張會唔會喺屋企發現咋 ？OK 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望住呢幾張已經成10幾日啦，我見到有個人咧好努力咁樣簽緊自己4哥上4哥，我係以前咧我係嗰個 mon 度見到一啲明星喺度簽名啫，我估唔到我屋企嗰位隔離喺度簽喎，我心諗簽乜嘢？原來佢自製咗呢啲閃卡。爆埋響口添，係啦，自製一啲閃卡，OK，大家好珍惜呢啲閃卡，做咩你？我揾緊，我真係簽又影低佢，成張台都。大佬啊，呢個咪你簽個咯，一睇就知咁樣，所以肯定係你寫你簽噶啦，證明係佢簽噶喎，唔會係我啊啲字體。有佢。唔使有佢啊，一睇就知係你簽噶啦，尤其是6組一定知噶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冇其他嘅問題先？冇。有冇啲咩？為咗張SIM卡，我為咗張SIM，咁勤力啲罰抄邊個？點解？佢話我罰抄啊！唔係，等陣先。為咗張 SIM 卡，我喺屋企咧用多存貨，明天再去買。認真嘅，你唔好話單純為我張卡去買，我覺得你可以真係買咧一盒咧。如果你真係完全係未食過益生菌嘅朋友仔咧，你就可以買5盒喎。你真係買5盒先抵喎。係真係你冇叫人買一盒喎。係買5盒。買一盒嘅都係339蚊喎。188折啊！800折都係差唔多，都係200蚊，250尾喎。係要買5盒送1盒，或者買10盒送1盒，再加一，係誤導最抵。人喎。係。我哋講100幾蚊，100幾200蚊係講緊買10盒送2盒，就送3多盒，即係13盒喎。啱。一陣間佢行到喺度威水話，喂，4哥同我講話大概200蚊啫喎，佢叫買一盒喎。喂，滴晒汗喎，4哥係邊個啊？咁咪唔係咁咯？琴日嗰個東張西望嗰條友，咁冇用嘅喎。可以試下呢個。嗱，如果你試咧，嗱我聽到。睇下最底係嗱，我想問大家，如果你咧即係要試嘅話，都係同大家講，
食一盒係唔會太有用嘅，係所以咧，如果要試咧，都係買5盒送1盒先係最有用。點解咧？其實如果你有小朋友咧，你都可以買2盒俾買3盒俾小朋友，買2盒俾自己屋企人，即係你老公啊你啊咁樣，一家大細買5盒咧，其實唔多啊，因為呢1盒咧都係一個月，唔係1個月㗎，佢係2個禮拜都得。如果你2個禮拜都得㗎。如果你有鼻敏感，如果你有濕疹嗰時咧，1日食2條嘅。我係食2條。如果你便秘嗰一日咧，1盒食2條嘅，即日食2條嘅。咁如果你話已經開始有啲穩定啦，1日食1條都冇問題嘅。幾時有用閃卡？我下次有 promotion 我嚟搞。我同你講食乜啫？我自己自製咪得咯，使鬼係下一次嘅 promotion 啊！等我1月4號自製下先啊！我一陣就整。我有你好多相我，你揦嘢啊你 ！You have today。你真係覺得你呢啲相好靚咩 ？You have today， 我都識整啊。OK， 我幫你整嘅。係啦，心得有冇？OK， 嚟，聽日即刻買。哇，好多人話聽日即刻買。嚟，等下先，即刻買。聽日買係最大，一定係聽日買，一定係聽日買最大。嗱，但係我有先同大家講啦，我哋嗰啲閃卡咧係12月1號先開始派㗎。係啦，12月1號先開始派㗎，唔係呢2日派㗎。OK，大家有冇咩問題先？係啦，我哋開一開啦。佢哋會唔會係個 product？放心啦，睇下。我完全我覺得對 product 冇問題㗎。Peggy 話聽日我要買10盒，我一個買10盒。Peggy 可能你都10盒，你得2張嘅喎，2張唔夠喎。你要買25盒，我幫你計過，你要買20盒，你先可以有5張6儲齊喎。即係有機會5張儲齊啦 Peggy Wong， 我幫你計過啊！如果你要成 set 儲齊晒，你一定要買2 set 喎，咁你先有喎。2 set 真係有30盒喎。2 set 30盒。你識唔識計㗎？識唔識計㗎？呢度啊？做咩啊？你話開獎啊？喂，佢有冇 like 過㗎？有冇 share 到啊？要深深 like 嘅喎，喂！嗱，呢個啊係啦，呢個1 set 啦，呢個1 set 15盒，最多15盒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咁你買2 set 即係有6張啦，6張即係咩咧？你有機會咧係儲齊晒嗰5張㗎啦。如果你最抵啊，最抵咧就係呢一度 ，OK？ 買夠15盒咧，咁你最平均一盒咧190啊，四哥啱啱講咧197蚊0毫子咧，就係呢一盒啦，就係呢一個咧，呢一個 package 咧先係最抵，即係你去到個 promoter， 即係123間嗰個 promoter 裏邊咧，咁你就係買10盒啦，送你2盒，再送你2包，每包咧係14至15條啦，咁咪為之1盒啦。咁然後咧你13盒之後咧，你會點樣咧？再用埋佢哋個 coupon， 係啦，現金段買2盒，第11盒同第12盒，咁啊平均1盒咧都係197蚊2毫子，同埋呢一個咧可以攞到每一 set 咧就可以攞到3張，如果你買2 set 咧就要6張，6張咧就會有機會咧攞到呢個閃卡咧，如果你攞到閃卡咧，你就可以有機會攞到 O Baby 100蚊購物金啦，或者啦1月4號你攞多1張飛，係啦抽獎飛，係啦幾時先到期？幾時到期先？幾時到期啦？哇！你唔使驚啊 Peggy， 我幫你諗到啦，28年啊，28年先到期啊 Peggy， 有排你食啊！係啦，28年，依家26年啫，28年嘅大概28年到期 ，OK？28年到期，你考慮下去 Obris 做一次療程，送1張閃卡係嘛？係啦，心得 ，OK 嚟得唔得？冇，我冇叫佢哋 share， 我冇叫佢，有冇心心 like 就得啦。係啦，大家。喂，我想講咧，朱古力咧要等聽日先做啊，今日唔做朱古力㗎，聽日先做，聽晚先做朱古力。咪聽日做咯，聽日做咯。係啊，我聽日先做朱古力，我都同啲粉絲又話有冇朱古力嘛？唔係買朱古力 ，Carol 先聽日先買朱古力啊！聽日先買朱古力，聽日咧我有 coupon 送俾你哋啊！聽日咧有50蚊 coupon， 所以你哋聽日先啊！今日冇 coupon， 聽日先有。OK 得唔得？係啦，聽日我為咗大家咧可以平多少少錢咧，我聽日 set 咗50蚊購物金先咧，即係支付寶退50蚊咧，咁我哋先做，咁啊所以聽日先俾。我真係覺得咧，我要讚你。點解？因為你真係公道，你真係冇嗌人 share。係啊，我冇嗌人 share。係啊，所以我冇叫過人 share。係，
雖然我哋規矩係要 share 啊嘛，但係你冇，我冇嗌啊所以咧呢個中獎咧係實至名歸嘅。我哋俾啲掌聲先，我唔知喎。一位粉絲咯，俾啲掌聲先。以下嘅中獎者係會獲得一部 iPhone 17任揀色嘅256G啊，唔係任揀激啊 ，OK， 係叫做佢話有，等下先，佢話我有叫喎，我有冇叫啊？我冇叫啊，我冇叫啊，我冇叫啊，我冇叫，真係冇叫。嗱，我開場20蚊有叫。有冇咁離譜啊？開場20蚊叫人 share，iPhone 17連 share 都唔使，你有冇咁寵粉啊？唔得㗎，不過算啦，我哋送咗出去啦。佢話咧，有人話咧，你話 share 今晚先送 iPhone 喎。開場嗰陣時候20蚊嗰個人。咁真係有喎。點啊？點啊？佢話有啊，個個都話有啊，我有喎。咁即係要 share 啦，咁大家再 share 啦。啱啱嗰個冇 share 到。OK， 就我依家 share。咩而家 share 啊？而家再抽嗰個。係啦，而家叫大家 share 咯。而家抽一個，再抽一個。好。啊，呢個唔中啊！呢個果然係果斷。咁啊果斷咪要嘅，我如果有講咁就要噶啦嘛，冇講就冇講嘛。好，有叫好，我有叫好。嗱，大家而家 share 啊。但係佢有冇打心得啊？哦，有叫 OK， 有叫 OK， 有叫即係有叫啦。咁啊，大家要打埋啦。嗱，要講話要 share 啊。咁喺心得嗰度最揀啦。回帶做咩你咁尷尬笑嘅你？我梗係冇嘢。喂，啲咁靚編晒出嚟都唔 show 過出嚟俾人睇嘅，一個都冇。冇，佢50名啫喎，最快喎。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唔好 get 喎。我幫佢搞亂晒，我幫佢 upgrade 晒所有嘢，唔緊要啦，我幫你托翻上去。我想同你講咧，大家我幫佢做埋佢哋嘅個老闆，我幫佢改晒嘢。我真係幾驚你啲卡限晒喎。唔緊要嘅，你最緊要你開心咯，你 OK 得㗎。喂，唔好咁 tricky 喎，阿 Kiki 寫心得抽我。喂，點啊？啱啱抽嗰個都係冇 share。冇 share 唔得。自己揀一個啦。佢哋冇 share，依家咪最 share，叫佢 share 咯。好。依家開始 share 咯，跟住然後你做咩？唔係叫佢 share 係我唔係啊，唔抽多個。係佢啊，抽多個。係。一定要有 share 嘅，抽到有 share 為止咯。好。有咩問題咧？最緊要有 share 嗰個又攞到啫。嗯。啱嘛？嗱，就大家真係我哋呢啲遊戲啊，中就開心，唔中就高興啦。啊！我哋啊，純粹單純係睇去有冇公開過分享咯。私人分享嗰啲睇唔到嗰啲就不計數啦，係啦。朱古力聽日做啊！朱古力聽日做。Maggie Ho 啊，你打完嗰個心得咧，你要打心得兩個字啊！我都好想打心得。點解？我真係有食噶嘛，我都有心得。咁你打？如果你抽中咗送2部。我想換部機啫喎，點解變咗要換？咁你想打嘛？我俾你打，打完你中咗你不嬲我哋O Baby 嘅特色嚟嘅。中咗 double 啊嘛。係啊，中咗 double 啊嘛。嗯，啱，有道理。嗱，呢個心得我再讀嚟聽下先啦。小朋友啊，食咗咧。OK。
小雲啊，小骨好重要啊！我公開分享咗好多次喎，但係出現咗。得嚟未啊？你開咯。你過嚟啦！你係主角嚟噶嘛？你咪開咯。你主角嚟噶嘛？你做咩啫？你開啦。你講啦。我唔識讀啊。你唔中文，你唔識讀，我更加唔識讀喎。OK，好嗱，咁我頭先咧就抽咗嗰啲咧就係冇公開分享，冇公開分享，公開分享咁冇公開分享咧就好抱歉啦，咁咧就唔達到標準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有公開分享嘅，我哋抽咗一個佢名叫小雲嘅，咁啊恭喜晒呢個中獎者得到 iPhone 17嘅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嚟嗱，大家我哋咧就已經呢場直播完㗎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聽日咧有個重量級嘉賓過嚟做直播嘅，係啦，跟住然後咧下半段咧我哋咧會有朱古力賣嘅，好啊，唔關佢事啊，佢都唔算重量級，聽日真係有重量級啊！嚇你望住我重量級，即係而家係咪笑我嘅體重啊？都係嘅，喺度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其實咧，你係要食呢個，咩啊我幫你轉啦，紫色。其實你要食呢個，呢個我送俾你啊。OK。你呢兩個一齊食啊，你。OK。你多謝。 jawline 都冇啦，已經開始，大家睇下。誒都有少少喎。點會冇啊？我有燒翻 mix 我做噶嘛。OK 好啦，Jelly Cat 幾時做？Jelly Cat 咧係應該係呢兩三日，我全部揾晒啲相出嚟，揾晒啲嘢俾大家。OK 係啦，俾少少時間我，因為咧Jelly Cat 咧佢哋嗰個好快賣晒，所以我要儲少少喺度先。小雲話：我有公開分享的，有啊，你有啊，你有公開分享啊？係啊，你中咗 iPhone 你中咗，你中咗啊！你要通知我哋咧，你要咩色？係啦，要咩色？冇得我同揀咩機啊！事會聯絡你㗎啦。係啦你中咗 iPhone 17.256G，任揀顏色。Thank you。 OK，thank you， Thank you 拜拜。喂，大家即係記住啊，聽日800字 OK。跟住咧，如果你話 miss 咗啦，或者你唔記得咗咧，都係20號啊，11月20號 OK 得唔得？係啦，聽日係最抵800字 OK，最抵800字，咁大家自己去買啦，上網又買得，去門市又買得，但係咧最抵咧就一定去123間嘅promoter 嗰個地方 OK， 因為你係真係食盡晒佢所有 promotion OK， 然後咧你最好咧買2 set， 咁你攞咗6張閃卡 OK， 因為你最驚咧大家攞唔到閃卡，攞唔到即係呢啲咧推銷唔到咧就係我唔驚你唔買，我最驚你唔記得咗上傳我哋 O-Family 度 ，O-Family 上傳咗咧，你不論你買幾多盒咧，你已經攞咗一張㗎啦。跟住然後咧，你再買5盒咧，再送多你一張。嗱，你買齊晒咧，你有5 set 嘢咧，你就可以5 set 就係1 set 有5張咧，儲齊晒佢所有嘅相咧，好混亂喎！你臨尾講到1張、2張，你買幾多 set？ 3張、4張、5張。我真係好努力咁樣聽你講，但係又講多次。你都臨尾有啲混亂。你上傳到我哋 O-Family 咧，已經攞一張啦。係啦，一張。係啦，跟住然後如果你買5盒嘅話，送多你一張。一張。係啦，就咁樣咯，越但係頭先嚟推咯。你話送夠5 set 5張。你如果你儲齊晒呢5張嘅話，你就有 O-Baby 嘅 cash coupon 100蚊。哦，OK，get 到。5張，你呢5張你要儲齊呢5張噶嘛？總之買10盒就有3張啦。如果你有上傳，嗱要記住要上傳。OK。你要上傳，咩叫上傳咧？你 O-Family 上傳張相，我哋 approve 咗，然後我哋就會送。如果你買夠10盒嘅話咧，你就會有3張。每一個人只係上傳一次，嗱你上傳一次就有噶啦。如果你上傳3次咧，都係一張啫。每一個 account 只係上傳一次，俾一張啫。做咩啊？我哋唔係上郵輪，我哋上傳啊。咩啊？冇嘢。咩嘢啊？冇嘢。好嚟啦，咁啊大家明唔明先？明嘅我俾心心like OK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